勁驚嗰啲天上面放落嚟嗰啲煙花㗎。但係原來當你好開心嘅時候，你係一啲都唔會再驚㗎。我望住頭先喺上面放落嚟嗰啲煙花，我就係諗到我個生日蛋糕上面嗰啲煙花蠟燭啊。跟住再聽到你哋同我一齊唱俾我聽，4萬人一齊唱俾我聽嘅生日歌，哇！多謝你哋啊！咩話？你知唔知其實喺呢個巡演上面有好多時我唱到 encore 嘅時候咧，就會有啲朋友仔喺度舉牌啊、舉 banner 啊，然後就話今日係我生日啦，所以其實我喺我自己嘅巡演上面，我已經唱過好多次生日歌俾其他人。哇！今次調翻轉，多謝你哋。你知唔知的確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因為其實一嚟啦，我媽咪爹哋連續嚟5晚啊會，跟住我有時喺度心諗，你睇咁多次你悶唔悶嘅咧？跟住我知道今晚有好多朋友你都唔係第一次睇我演唱會。有時其實我覺得，我係出過咁多隻碟㗎咋，我淨係唱過咁多首歌㗎咋，跟住我就覺得我能夠為你哋做嘅事就係唱返同樣嘅呢一啲歌，我淨係出過8隻專輯到依家為止，跟住我就會覺得唔知邊一啲歌喺你哋邊一啲生命嘅時刻會安慰到你哋、鼓勵到你哋，但係既然我唔可以每一日喺你哋嘅面前，我希望我嘅音樂可以代替我，陪住你哋，令到你哋覺得你哋唔係孤單一個人，記得你哋係可以變返一個小朋友，想喊就喊，想笑就笑，係可以勇往直前，係可以帶住你哋今晚展示嘅生命力離開呢一度，擺入你哋每一日嘅生活入邊。我哋一齊努力，一齊加油，好嗎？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做 I Am Gloria 呢個巡迴演唱會最開心嘅一樣嘢，因為其實做呢個演唱會，我頭先講過，今日係第111場，其實我覺得同人生好似啊！你每一日其實你就係喺度重複琴日做過嘅嘢。你成日都會有一個感覺，覺得好似不斷喺度重複，我不斷喺度努力，我行到一個關卡，然後好似佢再有永無止境嘅關卡喺前邊。但係我想講嘅係，人生雖然係好似不斷喺度重複，但係好似我喺倒數嘅歌詞入邊所講，雖然每一日都係日復一日嘅相同相似，但係每一日都係新的風景。我希望我哋都可以每一日好似小朋友一樣，見到一個新嘅世界，見到新嘅美麗。我哋一齊回歸童真，我哋一齊享受生命，好唔好？而以下落嚟呢一首歌咧，其實巡演